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係我翻 N71230，我又翻嚟啦。今日我就要為大家開封兩個爆盒，因為我阿媽唔知點解佢會買兩個爆盒啦。跟住咧，佢喺廁所度開到散晒，所以咧呢兩包咧特別又有裏面有一啲卡，不過呢度都有啲卡嘅，佢唔知點解佢自己開咗啦。咁咧，咁而家開封啦。佢冇睇啲包裝啊，睇下呢個 X 卡先，但係唔知點解好包埋埋一包咯。睇下先，點解我反住咗？睇下先，唔知乜鬼啦。咦？咦？喂，呢張正喎！哇！呢張爆裂！喂！嗱，呢張好用啊嚇，呢張好用。之前冇拍片呢，之前呢，因為冇拍片呢，因為考試，所以冇拍片，都抱歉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呢，其實我有時都會拍 BS 片，因為我好耐未拍過 BS 片啦。咁我有一排冇拍，所以好想拍啦。咁無端端有兩盒，都好驚喜啦。其實大家可以喺我評論，可以幫我打下評論。我成日都去睇下評論，咁一個評論都冇。不過呢，今次開兩個爆盒，真係好愕然，應該會有兩個爆盒嘅呢。通常啲人都係要開一個爆盒嘅啫嘛。唉，呢係乜雞嚟㗎？冇用嘅。佢應該有卡圖嘅喎。咦？一張閃烈風神空霸，跟住又係閃卡啦。千刀了啊，又係閃卡啦。呢句空居然正到爆！